安琪、李碧琪等出席馮文熙所舉辦嘅慈善模特兒比賽發佈會。身為過來人嘅佢哋，都有啲小貼士分享俾一班準備入行嘅後輩啊！以前咧行 show 咧有啲好搞笑嘅嘢，因為咧我哋由入去到行出去咧只有得20秒啦，咁我哋就已經要由除衫到着衫到換頭咁樣，咁所以咧我就忠告各位 model 咧，最緊要係捱得同埋唔怕痛，因為咧當你嗰個頭髮咧俾人一路喺度掹咁一路甩啦係咪？然之後再一路喺度插啲新嘅嘢落去嘅時候，其實你個頭係好痛㗎係咪？咁你就要好捱得咁啊繼續行，同埋咧無論你幾 dirty 都好啦，隻腳已經黑晒板底。咁你都行出嚟嘅時候都係咁嘅，同埋靚嘅。冇錯，捱得好重要，唔好俾人睇到好 stress。同埋咧十全高踭鞋啊！冇錯，係啊，要識跑。首先佢哋咧要出賽前咧，一定要熟習咗佢哋嘅高踭鞋先，行出嚟一定要 cool。